今日就試下呢隻新嘅 pan pan 啊，呢個鈦金屬喎嘅鑊喎。而家試下唔落油先，蛋睇下會唔會黐底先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開細火先啊。好啦，咁啊燒下個鑊先。呢個係中火，咁啊燒咗個鑊啦，咁上下啦，大概燒咗10零秒到啦。大咗隻蛋，咁啊而家倒落，咁啊睇下。其實可以熄火嘅，因為已經夠熱。啲餘溫咧，有冇隻蛋？唔知喎。嗱，我真係冇落油㗎。好，我咪起佢先。都唔錯喎，知唔知？落去咧。好辣！咁啊倒咗，耶！大結部粗嗰度捽佢嘅，我就冇用手指蒸啊，就咁捽㗎咋。跟住攞飯碗布抹下佢。嗱，冇嘢喎 ，OK 啊。就係呢隻啦，可以試下嚇。